打開地圖 APP， 再搜索欄輸入湯基湯泉生活福田口岸店，在搜索結果裏選定前往門店的路線，優先選地鐵4或10號線。搭乘地鐵4或10號線抵達福田口岸站松裕口出站。出站後順着指示牌，朝着國花路方向步行。途經港城華庭群樓，留意湯基醒目標牌。找到湯基招牌後，徑直走進湯基湯泉生活福田口岸店。圍咗餐桌，一家人伴着歡聲笑語，共享溫馨午餐。哇！你睇下今日幾豐富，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啊！整牙計劃啟動，一家人相伴前往，邁向自信笑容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陳以樂啊。咁咧今日咧，我哋又去一間咧叫做咧湯基湯泉生活啊。咁咧我細佬咧今日由英國翻嚟，所以帶佢嚟呢度見識下嘅。咁啊，大家好啊！係，大家好啊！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嘆緊一啲食物啦嚇，就生果同嘢飲嘅。嗱，咁第一輪咧，我就食咗啲香蕉山竹同埋咧酸奶咁嘅。嗱，呢度有個水果飲品區嘅，咁咧有菠蘿啦、西瓜啦、好多嘅生果啦、火龍果啦咁樣嘅橙啦咁樣啦。呢度有山竹啦、姑娘果啦、人參果啦、小青瓜啦、龍眼啦、香蕉啦、橄欖啦，同埋一啲特別嘅零食喎。嗱，呢度都幾多嘢飲㗎，幾多嘢飲，唔同嘅嘢飲啊。另外咧都分啲無糖嘅區域嘅。呢度啲凍飲嘅礦泉水啦，同生果咁啦。咁另一邊廂都有嘢飲。嗱，另外一個箱都有嘢飲㗎，好多嘢飲啊呢度啊。咁呢個櫃咧都好多嘢飲嘅。嗱，呢度咧都有啲熱飲嘅，菊花茶啦、羅漢果茶啦、薑茶啦，同埋人參果水嘅啊。咁咧入嚟咧右手邊咧就有個休息區咁啦。呢度有間鹽磚房，入去睇下先。啊，呢度就係可以坐嘅地方。嗱，呢度有蟲洞嘅，蟲洞都分上邊啦，同埋下邊啦嚇，就基本上都係一個人瞓嘅呢度。呢度都有啲叉電器咁啦。呢度可以玩 game 㗎啦嚇 ，PS game 嘅。嗱，呢度有啲電玩啦、網卡咁。入邊咧就係網吧啦。咁呢度有網吧啦，網吧。咁呢度有11部機咯。另外有一間房間咧就可以有6個人打機嘅。再另外一間房間咧就有三個人打機可以。跟住有街機室。街機室裏邊咧就有6部機可以打機嘅，6部機啊。咁之後咧就有個懶人梳化區啦嚇。咁就有啲公仔喺度添，好得意啊！呢度有個放映院嘅，放映院咧就有啲懶人梳化區咁啦。呢度咧就有個大螢幕嘅，咁俾大家咧就可以喺度睇電影咁咯。呢度有啲特別喎，有間叫溶洞房喎。溶洞房咧就係可以瞓覺嘅地方嚟嘅。呢度咧就有間吸煙區，咁咧真係可以俾人吸煙嗰啲啊，有啲煙灰缸啦，有啲梳化俾你坐咁，兜個圈望一望。2樓基本嘅娛樂設施都喺度啦。呢個主畫面嘅公仔都幾得意嘅。呢邊就係男湯啦，啱啱我入嚟嘅地方啦，同埋有啲梳化俾你休息下咁嘅。整體嚟講呢度都算幾靚。3樓咧基本上咧就有呢啲咁嘅設施啦嚇。4樓、5樓啦、2樓啦，有呢啲咁嘅設施啦。咁一入嚟3樓咧都有啲嘢食嘢飲嘅，都幾貼心。2樓、3樓都有㗎。呢度可以整下嘢咁咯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大廳休息區咧，可以供大家休息下，睇下電視啊，瞓下都得嘅，都幾大啊，有兩邊㗎。咁3樓呢個位都會提供一啲飲品啦，俾大家飲下嘢飲啦，都係暖嘅。呢度咧同喜湯湯泉一樣喎，都有技師俾你揀下嘅咁樣嘅啊。呢度有一個綜合榜嘅技師啦，咁呢度咧就有個人氣榜技師，咁呢度有新人榜技師都幾靚。呢度有服務榜技師，呢度有一個技術榜嘅技師，呢度咧就有一個推薦榜嘅技師，呢度咧有個吸煙室及綜合娛樂區喎，過去睇下先。呢度有玩棋牌嘅，基本上有4張凳咧，一部電視啦，咁樣都幾闊落嘅啊。3樓基本上都有吸煙區嘅，呢度咧就要39蚊一次嘅，咁有啲電單車機啦，咁咧有架叫幻影星空嘅物體啦，呢度都係一啲遊戲啦。
另外呢，就有啲射擊 game 俾大家玩下咁啦。3樓都有網吧，大約就有2間房啦，14個位左右啦。咁呢度都有唱 K 嘅地方嘅，多 K bar 叫做多唱 K bar。嗱，咁呢度都有 sofa 啊，休息區咁啦。呢度有間會議室嘅，咁都有12個位啊，有間會議室可以傾下嘢咁。嗱，入邊咧有休息室啦，休息呢度咧就有個位又係唱下 K 嘅啦。入邊又可以打街機啦，同埋玩啲碰碰遊戲啦。我哋以前玩開嘅魚機啊，遊嚟遊去嗰啲咧，跟住呢度咧就係玩啲 PS game 嗰啲咯，都幾得意啊，幾好玩嘅嚇。綜合嚟講，呢度都幾新淨啊，睇落啊，唔錯。好啦，3樓中間咧都有啲嘢飲供大家飲用。咁咧入到入邊咧，見到有2個桌球室啦，同埋咧一張乒乓波台嘅。乒乓波台咧就係雙魚牌 DHX。喺呢度比較貼心啊，有網俾你執波。仲有我哋以前嘅打團子玩添，好耐未玩過呢個嘢。頭先我問過乒乓球咧就要19蚊一個鐘嘅。如果你冇唱玩點嘅時候，所以留意下呢點大家。呢度咧就有哈根大雪糕食，咁咧我就整個俾你試下一粒朱古力食下先。好啦，俾你啊！而家食咗呢個雪糕啦，好耐未食過朱古力雪糕啊，幾好食啊！好凍啊！咁啊，俾90分佢啦。喺呢個 moment，如果咧攬住一條靚女喺度唱 K，係咪人生一大樂事咧？好啦，而家咧我就上4樓探索下先。咁4樓呢度咧都係主要按摩嘅，按摩區嚟嘅，所以冇乜特別嘅。係啦，咁我而家上5樓啦。好啦，我而家上5樓睇睇先。嗱，呢度就係5樓咯。5樓咧最主要都係按摩間啊，同埋客房咁樣咯。嗱，呢度有5樓裏邊嘅房，咁都 OK 嘅，又唔算大唔算細咁啦嚇。嗱，呢度都有好啲靚嘢俾大家欣賞下嘅，欣賞下先。呢啲位都唔錯，幾靚啊！反而樓梯又冇乜特色啊，唔夠阿奇拉靚。阿奇拉係下邊係嗰啲海螺嚟噶嘛。好啦，而家落1樓咧睇埋個餐廳先啊。1樓咧就係入場啦，唱 K 用餐同結帳嘅。嗱，呢度係餐廳啦，都算大嘅。呢間餐廳都唔錯，都算大嘅，都幾大嘅呢間餐廳，幾多人。呢間餐廳幾日式 feel 㗎，見到咧就有啲日式師傅喺度做緊嘢，算幾大，都幾靚，幾有氣派啊！嗱，呢啲樹都幾靚，同埋坐嘅地方都幾舒服。見到有兔兔喺度，幾得意啊！呢度有湘菜啦、日本料理啦，同埋係一啲點心咁，價錢咧就喺20零蚊至百零蚊不等啦嚇，又唔算太貴嘅。原來3樓呢度都有個漫畫區，可以俾大家睇書咁嘅。裏邊嘅蟲洞咧就比較遜色啲咯，就冇得拉鏈咯呢度。蟲洞隔離咧通常咧都有啲眼罩啊、耳塞啊，俾你可以休息咁樣嘅，都幾貼身嘅。咁冇電啦，梗係要有充電寶充下電啦，係咪？通常咧廁所附近咧都有啲杯啦、牙膏啦、牙刷啦，俾你刷牙咁㗎。好啦，我哋咧啱啱按完腳啦，咁而家食飯，咁咧就有個涼瓜排骨飯啦，同埋有個燒鴨嘅啊。我哋而家咧就食飯啦，咁慢慢咧就見下大家先啦。我哋按腳45分鐘之後咧，就又按個半鐘嘅日式指壓精油啦。兩兄弟而家就嚟到影按摩啦，陣間。而家有錢眼鏡咧，又見下大家啦，係咪好有型咧？今日咧，我同我細佬分別係咧就去 A35同 A37呢個蟲洞度瞓嘅。但係呢個蟲洞有啲唔好嘅地方，佢冇好似喜湯湯泉啦，同埋阿奇拉酒店嗰度有拉簾嘅，同埋可能今日星期1嘅緣故啦，呢度咧要12點後先有床鋪同被鋪咯。咁係呢度夠嗰2間酒店嘅遜色嘅地方。咁咧今晚分享嘅就係咁多啦。咁請點讚留言分享啦，多謝各位支持。今日咧就我分到個號碼咧就係8532。咁咧早上就食1隻香蕉啦，3隻山竹啦，
咁啲牛奶啦，同埋2件山楂餅補充下能量先。最後咧影埋個大廳環境啊，幾有氣派嘅。休息室都幾靚嘅，呢邊嘅休息室都唔錯㗎。今日咧就我哋去湯泉生活嗰度啊。好啦，今日我哋今朝食早餐啦。咁你去完呢間酒店之後，覺得佢嘅環境點啊？乾淨啦，舒服啦，同埋最好我覺得係佢唔會拗你小費，即係雖然佢成個package 係貴啲，但係佢美團買現金券你一平翻100蚊，其實你出面按摩差唔多，但係佢高級好多。整體嚟講都值得一試嘅。咁裏邊嗰啲玩嗰啲設施，你覺得足唔足夠？都夠嘅，但係好多都要收費咯，所以好少玩。我覺得最抵都係食生果任食咯，雪糕任食咯。如果你要玩嘅都有嘅，打機啊，玩下氣剪球啊，同埋都安靜嘅瞓得，所以我覺得係整體嚟講都算好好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呢度乜都要收費，比較差。比湯泉咧同埋其他酒店咧，就其實就打乒乓嗰啲都唔使收費。我問過呢度都要19蚊一個鐘，係啦，呢個比較差少少。你覺得幾耐嚟一次呢啲酒店為之合適？有錢嘅日日嚟啦，唔使諗啦，享受嚟㗎嘛。你如果一家大細，我覺得幾個月嚟一次都 OK 嘅。之後你覺得有錢1個禮拜嚟一次？我覺得啱啲情侶啊，或者一家大細啊。如果一條友我就唔會揀呢度啦，一條友平平地按摩床，因為我都係最主要都係享受按摩過程。咁又係。不過我覺得未嚟過就真係值得體驗下。係咯，咁今期報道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大家啦。